喂，hello，又係我啊，黃昏髮型屋啊，客觀評論啊，今日抽翻啲時間可以講下，都係支持啦因為始終因為劉定堅呢單嘢咧，真係搞到我咧真係好唔開心啊。不過今日見到啊，印尼前輩大前輩啊，殿堂級嘅女歌手啊，響娛樂圈啊搞個唱片公司啊，好似叫金音符啊，係咪？喂，人哋咁多年歷。冇得比啦，同你啲咁嘅編劇老人係嘛？編劇過下咁就叫話自己娛樂圈好叻，又教人點樣去發展你嘅事業。而家衰梗絕路，講埋啲低能嘢。嗱，人哋咁大嘅恩嚟，今日就講你啦，係嘛？話你啊，數臭香港啊，飲水思源啊，完全唔識啊！而家俾你鬧啊，支持你有效咩？話你可憐啊！得圈咗啲粉啊，聽佢吹牛嘅粉絲惡毒心腸，兩片唇，唉真係原諒佢啦，存在不久噶啦，狗口做咩要象牙啊？好嘢，印尼真係唔係嘢少啊，勁啊！印尼咁樣加持，冇嘢好講啦，係咪？講佢自己咩幾叻，幾好橋，經理人點樣做，唉，一頂佢唔順啊，真係。講到好似係佢先係最叻咁樣，切切地嘅，又係佢愛支持啊，唔好想佢行錯，嘥鬼氣，行唔行錯到你話事嘅咩？到你話係錯定錯，啱定啱嘅咩？真係戇居嘅。聽埋下邊呢句啊，喂，支持係個人才啊，聽到未啊？抉擇咧嗱，本來就係一個學問，運氣很重要嗱。呢啲咪係叻嘅人講嘅嘢咯。未來嘅嘢邊個知道啫？係唔啱啊？你唔會知道呢一步啊係錯咗定啱咗㗎，冇人會知㗎，係嘛？拎翻出嚟嗰陣時啊，原來可能佢做啲舞台劇嘅第一時啊，幫到一啲嘢都唔出奇嘅，點知啫？啱唔啱啊？而家話佢錯晒絕路低能，小朋友既然已經決定啊，就唔好臭嘴啊！呢啲咪正路咯，嗰啲咁嘅嘩眾取寵，咩狠辣批評，莫忘初春啊，做好呢個手上嘅工作啊，別讓你啲愛你嘅失望，咪好咯？呢啲咪支持加油啦，係咪？錯咩啫？錯冇得改啊！我當你講啱咗好未啊？今次錯啦，好未啊？唔識改啊？唔識紅翻㗎？唔識就第二樣嘢㗎？係咪先？淨係呢個舞台劇就令到佢衰㗎？一死嘅你都真係，算啦，唔好再講，講多真係勞氣嘅，唔想講條友啊，停止睇佢啲嘢，cut 啦，以為自己好了不起，了不起啊唔使做臨老做 YouTuber 要揾食啦，一日揾10幾條片啦，係咪啊？我老實講，我真係覺得幾開心嘅，做下 YouTuber，有時間出下片講下自己開心嘢，得就得，冇所謂，唔得亦都可以講，就唔好似你咁嘅，計到盡。自己唔知自己啱乜啦，我諗佢。你有冇留意啊？我而家唔睇佢噶啦，不過佢咧永遠隻眼咧望緊隔離嗰啲貓子嘅，低能嘅。唔好講佢，停啊，唔好講。嗱喂，今日晏晝我要做嘢啊，但係我都抽啲時間畫啊支持啦冇白紙喎，揾唔到喎，唯有用啲咁嘅有間仔嗰啲字啦，即係橫間嗰啲字啦。鉛筆啦。都 OK 把啦，係啊，肯定可以畫好啲嘅，但係冇辦法啦，時間有限，但係我想畫啫，就係咁簡單即係起碼送俾支鹽粉啦開心下，唔好成日諗埋劉定堅嗰啲咁嘅嘢啊，係廢柴嚟嘅，真係唔聽佢噶啦，豈有此理嘅，就聽嗰啲把鬼火嘅啫。不過今日就俾佢咁嘅標題係就引咗一引，又冇去望一望，又係講下支持絕路，我頂佢個肺真係，仲啱埋粗口添嘛，講下支持個名，講到有個粗口字啊，幾衰格嘅真係，漏口唔好講啊嘛，真係激死人啊！呢有嗱支持咧，起碼即係決定做呢個舞台劇，佢唔係主力嘅，佢唔係主力演員，佢係。嚴格嚟講，3首歌做嘅未來人，即係亮一亮相，帶起個演出嘅啫，幫一幫嗰啲舞台劇嘅啫，係咪？大家都期待嘅，應該好睇嘅。
咁啊冇話做完舞台劇翻唔到身，即係戇居。咁啊，脂鹽粉都識做啦，係嘛？半夜起身去，唔係起身，半夜唔瞓覺去排隊做下勢，好噶，啱噶。咁啊，起碼留低個難忘嘅回憶啊，係嘛？第日時追星話俾阿仔聽、阿女聽，我以前追星睇下 Gigi 啊，半夜啊瞓覺唔瞓覺去排隊買㗎，幾勁啊，都唔知咁嚇，都係一個支持偶像嘅行為嚟嘅。我都俾鼓掌佢啊，唔係個個做得到啊，我做唔到先咧，瞓覺真係難頂啊！咁啊，我哋好期待啦，係咪？大家都好期待。其實我呢個頻道咧，我係專登係叫做客觀評論嘅嚇，因為即係聽得多，有時唔多唔少我都係覺得太多歪理嘅，太多自己認為啱嘅嘢啊，即係根本都唔客觀嘅一啲嘢。喂，可能傷害人，係咪？你個人如果唔客觀咧，你唔會識得分析嘢㗎。你已經主觀咗咯，主觀咗係咪？死梗㗎。客觀完睇到幾個線幾條面，睇完啦，你都認為呢樣嘢係真實㗎啦，係啱㗎啦，先至主觀啦。但係都要仲俾翻一線機會自己去扭轉思維喎。即係你聽完啦，劉定堅啊，當然佢啊。後面係咁兜啦，話自己好欣賞嚴明熙啊，係佢話想去俾條路，等佢行好啲，即係講到真係頂佢唔順啊！呢啲嘢真係，唉，低 B 仔嚟嘅，正係，妖當自己係咩啊？天王級嘅經理人啊，當自己係神經病，同埋而家嘅年代都唔係嗰個年代啦嘛，講埋呢啲低能嘢。印尼嗰啲咁大氣咯，係嘛？算啦，真係唔好再講佢啦。劉定堅唔想講啊，係咁啊，等佢日日出20條片啦，捉佢係啊，一日講到黑，講到嘴爛啦，都唔理佢啊。我哋等睇呢個舞台劇一出光，等聽新歌。如果今日聽個新歌喎，我又唔肯定係咪佢呢個劇嘅歌，因為我睇落似係，但係我聽咗一次咁即係做嘢啦。就冇時間再聽，應該再去揾下先，睇下大家留言啦。如果真係個劇嘅歌咧，留言話俾我聽啦，都幾好聽啊，我覺得係啊。咁啊好，今日講住咁多先。咁啊希望支持成功，加油努力。咁啊我都係脂鹽粉啊，冇辦法。咁啊因為叻啊嘛，佢真係勁啊。咁啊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多謝晒，再見。